2019年預演以嚟公演嘅第80場。好榮幸，我哋今晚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呢一個對我哋團隊嚟講一個好重要嘅少少嘅里程碑，因為老爺終於80年升啦！前後好多謝佢哋，真係。冇錯，亦都多謝每一位入場支持我哋嘅觀眾。冇錯，亦都要希望大家可以俾多啲掌聲我哋台前幕後嘅演員或者係成個團隊，同時亦都想喺呢度借少少大家掌聲，多謝呢一套戲由2019甚至在之前開始一路每一個參與貢獻呢一個 production 嘅藝術家。佢哋可能今日未必喺個台上面，但係佢哋曾經俾過一啲寶貴嘅意見，佢哋一啲靈光，佢哋一啲才華，全部都灌注咗喺呢一個戲裏邊，令到今時今日呢個戲可以有今日咁樣嘅成績。每一個曾經參與過呢一個 production 嘅每一位藝術家都係功不可沒。希望可以借大家嘅掌聲，多謝所有。借助大家，我哋一齊嗌一句小嘅口號，就係我哋今日80年升啊嘛。係咩口號？好嘅，就係恭喜老爺。恭喜老爺！我知大家一定好想講㗎啦，我哋不如一齊講一次。咁咧，恭喜老爺！賀喜老爺80年升！我再加多句，大狀王最尾，大狀王 good show， 好唔好啊？好，我哋一齊試下咯。你指揮啦！我指揮。我以為諗住俾 Anna 指揮。我嚟啦！嗱，預備3、2、1。恭喜老爺，恭喜老爺，80年升，大狀王 good show！ 多謝你哋，感謝我哋全個團隊都非常之興奮，有大家今晚嘅一啲鼓勵，好有儀式感啊！冇錯啊！咁我哋希望我哋接住落嚟90場、100場、200場、300場。都可以見到大家啦。咁咧，大家咧如果有啲咩嘢意見啊，或者係一啲咩想同我哋講嘅咧，或者有啲咩想覺得我哋可以再做好啲，或者有啲哇好好睇嘅，純粹係咁樣都得嘅，就可以咧寫喺你哋各自嘅社交平台度啦，只要你 hashtag 翻西九文化區 hashtag 翻香港話劇團 hashtag 大狀王，或者我哋演員嘅一啲 account 就可以揾到我哋㗎啦。咁咧同埋咧其實大家嗰個場刊裏邊咧都有一個 QR code 嘅，應該就喺尾二版嗰度咧有個 QR code，咁咧歡迎大家咧可以填咗個問卷，咁啊將你哋嘅意見啦，將你哋嘅愛啦都寫喺嗰個問卷裏邊，咁令到咧有關嘅團隊可以知道有啲乜嘢可以做得更加好，因為我哋真係好需要大家嘅一啲意見、支持、鼓勵，令到我哋呢一個戲個力量可以一路咁樣走落去，因為我哋好希望有朝一日可以成為一個香港好獨特嘅文化名片，令到每一個遊客或者係香港嘅朋友啦，嚟到香港咧都會係睇大狀王嘅，呢個係我哋嘅願景。要成真就請大家嚟，感謝大家。我亦都最後咧亦都希望我哋送多份最後嘅小禮物俾各位咧，其實每晚都有嘅，就係由我哋嘅樂隊領班 Anna。同埋連同咁精彩嘅樂隊為我哋送上 Exit Music 送行曲，希望大家聽完先走。多謝大家支持香港嘅原創舞台劇、原創音樂劇，我哋約定舞台劇場再見。